打開咗呢個封套之後呢，裏邊有個嫦娥奔月嘅一張畫啦。咁揭開張畫裏邊呢，係有6個月餅嘅。咁呢6個月餅呢，係用一個火柴盒嘅封套去咗一個外包，同埋過咗一個磨砂嘅 UV 嘅，所以呢個包裝摸上咗係非常之有質感噶。但係有個唔好嘅點就係呢個結構呢，佢係一個通窿嘅設計啦。咁佢中間冇支撐，所以好容易撳扁而造成折痕嘅。同埋拎上手嗰陣時太光滑啦，月餅會劈咗出嚟，成個體驗係唔係太好嘅。從平面設計方面去睇呢，咁佢就用咗呢個大疆功能掣嘅一個 icon 風格去做呢個平面啦。咁佢用咗專金同專刻去做印刷嘅，上邊都有個局部 UV 嘅一個工藝喺度，增加細節。但係需要吐槽一點就係佢嘅成分表係調轉咗㗎，想睇成分表個月餅係跌咗落嚟嘅，咁呢個地方係要注意下啦。右邊打開係一個積木嘅說明書同埋一堆積木㗎，咁樣呢個積木嘅說明書都有啲厚度㗎，咁印刷得都唔錯，同埋裏邊又係有18包嘅積木啦，咁我哋稍後會砌埋佢，同埋呢邊係有3個框嘅3個框係呢個積木嘅一個機關嚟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經歷咗5個鐘嘅奮鬥之後呢，咁我哋就砌好咗啦。而家我哋面前嘅一個 Action 4嘅大疆嘅一個運動攝錄機啦，咁樣係砌咗出嚟嘅模型。咁前面呢個鏡頭係可以轉動嘅。呢度仲有幾個公仔嘅場景嘅。咁值得講一下呢，就係每個場景手上邊都會拎住一架 Action 4啦。咁 Action 4都有翻嗰個場景嘅一個影像喺嗰度印刷翻出嚟，非常之精美噶。第一個場景係配咗一個踩滑板公仔同個踩單車公仔嘅。我哋可以將個公仔棘落去呢個卡帶相框嗰度，然後將佢推入去 Action 4，轉動後邊鏡頭嘅位置，就睇到嘅背景一路喺度移動緊嘅，非常之有趣嘅一個機關。睇到呢度啦，希望得到你嘅點讚同埋訂閱，呢個係對我非常之大嘅鼓勵，多謝晒。